Hello，今次呢條片係記錄下我10月份參加咗一個山賽叫做 Moon Tracker。呢個比賽好特別，佢係夜晚起步嘅。我自己係第一次參加夜晚起步嘅賽事啦，好彩有精英帶我比賽前試路，所以呢條片呢，首先會有少少試路當日發生嘅事啦，之後再去到比賽正日嘅。Hello，大家好，咁我而家喺呢個南大嶼郊遊徑啦，今日呢，就係嚟操山。其實係嚟試路呢個 Moon Tracker 40啦。咁咧，因為今個月嘅10月17號至18號有一個 Moon Tracker 40嘅比賽。咁咧，平時比賽咁我咁晚咧，好明顯我就係郊遊模式啦，就唔係真係比賽模式啦。就通常都唔會試路嘅。咁點解今次會試路咧？係因為有一個 Ultra 嘅 Elite 即係阿水姐，佢就非常之好，佢就約咗我嚟一齊試路，順便操練啦。咁但係點解而家得返我一個咧？就因為我哋行咗20K 之後咧，我真係好攰啊。同埋即係頭嗰20K，我哋喺芝麻灣郊遊徑嗰邊咧就比較多平路咧，咁我都勉強仲可以跟到啦，慢作啦。咁水姐都好慢咁樣等我啦。咁但到而家開始咧，要上返啲山咧，佢發覺我真係好慢。真係等不到啊！你睇下，做乜上？跟住咧，我同佢講話真係唔好等我啦。我話我唔想阻住佢訓練。咁佢就話係啊，有咩事打俾佢啦。跟住佢就跑走咗啦。跟住我好攰啊！本身今日咧水姐安排嘅試路路線係35K 啦。咁我哋而家行咗21K 啦。我覺得我係極大機會喺白公坳走。唔想埋鳳頂嘅 which is 今日最重點嘅訓練個 part 咯。但係我覺得好攰啊，係咯。我平時比賽都唔試路噶，我都係即係行得，即係我只求完成噶嘛。係啊，咁但係咧，我都非常之開心係有人約我操山，因為咧對我嚟講操練最困難嘅部分。第一關就係呢個出門口啦。咁冇約人咧，基本上我係唔會出門口啦。所以咧，今朝係因為水姐約咗我咧，我先至會5點幾起身，6點零出門口，8點鐘到咗東涌咯。係哇！而家黐到成條款都係呢啲咁嘅。咦？係咯，是但啦。跟住係啊，咁總之就係。有人約我好開心啦，因為我可以1對1有高手照顧帶我操練。跟住第二就係我起到身操山咯，係啦，因為我除咗要練呢一個Moon Tracker 40之外咧，仲有一個更大嘅挑戰喺12月等緊我咯。係啊，12月嘅時候我又會參加一個100K 啦。而呢個100K 我就都唔係好有信心我可以完成到，所以我其實要盡快開始操練咯。如果今日呢個操練都完成唔到咧，其實信心又繼續減弱啊。不過今日真係好熱啊，到時 Moon Tracker 夜晚起步應該好啲嘅，希望咯。真係好攰好熱啊！今日而家22.44K，差唔多5個鐘啦。冇咗水姐之後，而家係更加慢咯。因為咧知道唔使追啊嘛，佢自己成日都坐低啦，跟住頭先經過啲澗友喺度浸下水啊，真係好辛苦啊！而家同埋咧，我想講行到對腳好硬咯，即係我自己經過咗之前啲經驗話俾我知咧，其實輕輕咁樣捽下咧，隻腳係會冇咁硬嘅，即係反而係鬆到腳嘅。咁但係咧好攰啊，冇動力啊！搞唔掂啊！真係要好好檢討下自己。Moon Tracker 40就唔擔心完成唔到嘅，因為個時限都好鬆。但係12月嗰個100K 就真係時限好緊，所以好擔心。到時唔可以係咁樣，好似而家咁樣坐低。坐低之後 heart rate 跌返去110幾。好啦，繼續行啦。真係好熱啊！真係好辛苦啊！
我唔得啦，今日我唔會上鳳頂啦，應該去到伯公坳咧，睇下可能經石門甲落返東涌，又或者伯公坳搭車走。其實自從1月完 HK100之後，一直都好懶，冇乜操山同跑步啦。所以卡加斯巴嗰陣咧，都已經係差啲完唔到賽。咁之後都係繼續唔練啦，係咁去旅行，係咁食又唔跑步，個人肥咗勁多，就更加跑唔喐。今次一嚟就想操咁長咧，結果都係行唔晒。而家嚟到伯公坳，跟住咧頭先就同咗阿水姐講啦，跟住佢已經咧係頭先喺中途到咗嘅時候打咗一個電話俾我，咁佢咧就會經石門甲落返東涌，因為佢都趕時間。佢朝早應該陪我慢慢行，嘥咗太多時間啦。咁然後我而家都會唞多陣食埋個包，就經石門甲落去東涌。而家咧 total 就行咗27.67 km 啦。咁落埋去東涌，可能我諗加多3至5 K 係咯，係啦就係咁。今日好好天啊，所以影相影到皮膚好好，好靚啊，超曬咁樣。拉完筋之後，做咗人生中其中一個最後悔嘅決定，就係行埋落去東涌。如果冇揀到行落去，而係揀咗搭巴士，後面好多事都唔會發生。而家嚟到石塘，唔係 sorry 地塘仔，我嚟多次先。而家嚟到地塘仔郊遊徑，跟住有張哇勁靚嘅呢啲台凳咯，勁有 feel 喎！一齊坐喺度，即係可能野餐食啲嘢，望住個咁靚嘅機場景，望住啲飛機起飛可以。好攰啊！而家攰到想死啊！今日好熱啊！哇，兩個腳攰到。而家坐喺度唞下先，好攰好熱啊！今日真係好黐線啊！然後又話咩地塘仔郊遊徑得少少上落，都唔係少少嘅，好攰啊！頭先上落，快啲去到法門古道，而家仲剩低800幾米咧，就去到法門古道。去到咧就好似話全部石屎路落，我已經太耐冇行啦，我唔係好記得啦。所以去到睇下點，快啲落到東涌，跟住返屋企沖涼、休息、執屋。今次嘅試路係都成功嘅，又唔可以話失敗嘅，都試咗大半段啦，冇試到要爬升嗰啲位啫。最辛苦嗰啲唔試啊，係咯，即係呢個 Moon Tracker 40咧嘅佢嘅。前呢20零 K 啦嘅可跑性都幾高，唔怪之得咧。之前聽我教練講咧話咩40 K 諗住4-5個鐘搞掂咁樣啦，我都呆咗，心諗可以上山嘅喎，但係佢哋路跑好快咧，就可以前面呢啲路段係用勁少時間完成啦。而家又要上樓梯啊！救命啊！我好攰啦，早知頭先就直接搭車落去啦。唉，仲有800米，應該仲有700米到就到法門古道，加油啊！而家到咗地塘仔郊遊徑同埋法門古道嘅交界，咁咧如果比賽嗰日咧就係去呢邊上昂坪嘅。咁我今日就唔想去啦，我會行呢邊經石門甲返去東涌，最行到5 K， 而家係30.3，咁都叫做做咗阿水姐講嘅練一個30幾 K 啊，雖然冇乜爬升。好啦，唔講啦，拜拜。先唔小心撲低咗啊！點解呢排成日撲低嘅？一時下拋下分心，kick 一 kick 到自己，又擦咗啊！好辣啊，成身都係血添。跟住今次真係唔換錶都唔得啦。
有啲人問點解我撲低之後仲有拍片啦？咁其實因為當時我撲咗幾級樓梯，錄咗記錄咧，我知自己除咗擦損之外，仲有扭傷隻腳嘅。咁所以我坐好之後咧，係諗住即係等隻腳唞一唞，睇下係咩環境先啦，同埋睇下自己咩位置擦傷咗，就消毒下傷口先咯。咁都好彩，當時有啲消毒濕紙巾喺身上面。苦笑啊！而家真係。當時仲有大概1 km 就到石門甲公廁，所以我就決定自己行落去，再 call 車去醫院。而家咧到咗石門甲公廁啦，隻腳扭親咧，趌下趌下咁行落嚟啦，跟住但係都冇咩大礙嘅，好似由呢個 keep 住流血啦。好慘，好痛啊！仲有呢個膝頭哥啊，又係好痛啊！而家咧我就喺度 call 咗車咧，就去呢個北大嶼山醫院。點解臨尾香？點解成日都係咁？世事就係咁難估啊！頭先仲係靚靚女女，而家破相頂。2分鐘有車啦，拜拜。呢個故事教訓大家行山真係要專心睇路。其實真係啲山路都冇事咯，係翻咗嚟石屎路先至跌低。石屎路有一個樓梯級，真係1級嘅啫。佢唔係嗰度咧係有4、5級嘅。咁然後我喺第1級，然後就撲低咗，然後就撲咗去側邊啊，好痛。當日就去咗北大嶼山醫院，好彩唔使等。洗傷口真係好痛，因為啲傷口都好污糟。醫生本身話下巴同埋手臂有2個傷口需要聯針，不過咧就可以選擇用膠紙代替。另外照咗 X-ray 咧，啲骨冇事，醫生就轉介咗我繼續去做物理治療。返屋企之後2個幾星期，日日都要去診所洗傷口，所以話咧一時大意導致之後係幾咁麻煩。唔單止無時無刻都好痛好唔方便，更加令到我冇辦法繼續操練。冇諗過今次拗柴會搞到韌帶撕裂咁嚴重。由10月1號到依家11月尾啦，差唔多12月啦，隻腳都係未好返，咁所以本身12月個100 K 咧都係冇乜希望㗎啦。咁雖然腳受傷啦，醫生同物理治療師都叫我唔好跑山住，但係我10月18號都照去咗 Moontracker，因為我知道呢個比賽咧其實好多唔係跑開山嘅人都會參加，同埋佢嘅時限都好寬鬆，我諗住係行都行得晒嘅，咁所以我就照去咗行。好，我哋而家嚟開箱呢個 Moontracker 今年嘅選手包。首先有一個好靚嘅環保袋，咁咧就係呢度有佢哋嘅 slogan 啦。然後，後面就有比賽嘅路線啦，20、30、40 km。咁我今次就玩40 km 嘅。咁然後有最緊要嘅就係一塊 bib 啦。然後咧佢就有一個嗰啲選手須知，淨係得英文嘅啫，因為都係好似係外國人搞嘅比賽啦。咁又有啲 coupon 啦，有啲係咯呢啲傳單咁樣。咁跟住就有對襪啦，有包水凍樂粉啦，有件比賽 T 恤。喂，小蠻行開。好，大家覺得個設計點呢？咁嘅都係啲快乾嘅物料啦，好輕嘅物料。2025年第15屆，今年係。咁背面呢，就係又係有佢哋嘅 slogan 啦，同埋有啲贊助商咁樣。咁我覺得最正呢，就係呢個選手包竟然係有一件風褸啊，嗰啲拉鏈嘅袋。咁側邊呢度係網嚟嘅，都好透氣啊。然後後面呢，就係有Moontracker 啦，同埋有呢個應該係大嶼山嘅形狀嘅呢個設計，好靚啊！哇，好人啊！咁我而家係3點28分，我隻新錶啊！咁我而家咧就會做多次針灸啦，同埋少少推拿啦，因為我隻腳就扭親嘅。咁然之後今晚就會係 Moontracker。而家行緊去6號碼頭搭船去梅窩。咁我見到前面都有啲著住跑山裝束嘅人，佢哋應該都係去呢個 Moontracker 嘅。
死啦！我本身隻腳好似冇咩事，但唔知點解我嚟到呢度行幾步又開始痛啦！死啦！陣間試下再喐佢先。而家入咗站等上船，搞笑頭先咧我就問一問就佢個職員睇下呢班係普通船定高速船啦。咁然後佢就話而家冇晒高速船，然後佢下一句就話其實你哋8:3先比賽，都唔知點解你哋要咁早入去。呢個就係我嘅 dinner 海傑同埋朱古力。到咗梅窩啦，而家幾乎個個人都係嚟 Moon Tracker 㗎，仲有好多外國人呢。我見到佢哋背囊個帶上面呢係扣住嗰個 HK Express 嗰個行李嗰個帶咯，好搞笑。唔知係咪特登飛過嚟？而家跟住大家行過去起點，我想揾個地方換衫先啊。然後我頭先已經係經過呢個梅窩公廁嗰度已經換咗衫，換埋褲，攞埋對鋪出嚟，因為咧唔攞出嚟我個背囊冇位擺。其實對鋪都用咗好耐，然後佢而家每一次開嘅時候都有啲難開，陣間砌好咗佢先。因為我應該一起步就要用㗎，就算平路我都會用咯。哇！行咁遠先嚟到咯，估唔到，終於嚟到會場啦！又係呢張 Will You Beat the Sun？ 等我而家揾個位執一執袋先。而家咧就執完嘢，跟住食埋藥，止痛藥應該冇事嘅。生生性性，行啫，唔使咁緊張。Get the best one now. Hello， 咁而家嘅時間咧就係2025年10月17號嘅夜晚8點鐘。咁再15分鐘咧，我哋就會起步行呢個 Moon Tracker 啦。今次呢條路線嘅長度就係40公里啦，爬升1700左右。咁時限係13個鐘啦。佢呢個比賽嘅賣點就係喺鳳凰山頂度睇日出。跟住係啊，咁咧我10月1號嘅時候咧就試路嘅時候就唔小心整傷咗啦，我就仆親同埋扭傷隻腳，所以呢18日我都係冇做過運動啦，同埋我隻腳其實都未好返。咁我呢幾個禮拜都有去睇鐵打、西醫、中醫、物理治療，咁但係我隻腳都仲係未消腫、未好返晒嘅。但係點解我都會照決定嚟咧？就係因為我覺得呢個比賽嘅時限比較寬鬆啦，咁我覺得慢慢行都可以行得遠嘅，因為我而家跑唔到啫，但我行到嘅，咁所以我就決定照嚟參加啦。咁如果有啲咩唔對路咧，陣間真係好痛啊，上落好痛啊咁樣咧，我就會即刻喺 CP 度撤退。身體要緊，係啦。而家嘅心情好緊張啊，因為咧雖然我係預咗要全部係行咁樣完成啦，但通常咧山賽一起步咧都係平路啊咁樣，即係未去到山嘅入口之前咧，啲人都係會跑㗎啦。咁包括我都會即係 jog 下咁樣啦。咁但係今次我真係一步都跑唔到，所以我陣間即係個個起步喺度跑，我慢慢行嘅時候，唔知會唔會好奇怪咯，有啲緊張。係咯，即係最緊要咧就喺每一個 cut off 之前到達每一個 checkpoint，咁就冇事啦。最緊要就係完到賽，完到賽就唔係最緊要安全完到賽啊！紫色啦。
Moon Tracker 都幾多公司嘅隊伍參加，咁好多參加者咧其實都係未必有跑開山啦，所以佢哋都係會慢慢行嘅。咁個氣氛咧都有少少似一個迷你版嘅毅行者，大家就唔係好追速度嘅。而家已經起咗步啦，都2分幾鐘，仲係塞咗喺呢個出口呢度。後面係個拱門。雖然我就一啲都唔趕時間嘅，不過都估唔到會塞住。如果大家 keep 住一路都係咁行就好啦。Hello， 而家已經起咗步7分鐘啦。咁咧啲選手出咗嚟之後開始跑啦，咁都拉開咗一啲距離啦，同大家。咁然後我頭先都嘗試想摁1-2步都唔得，一摁隻腳就痛啦。然後因為咧呢度一路沿路都好多梅窩嘅居民啦，咁咧頭先就有人係即係唔識㗎，就指住我就話：哎呀，真係有啲即係我聽到佢話有啲人就認真跑，有啲即係我呢啲咧就係志在參與咯。係啊，唉。佢應該覺得我好 hea 啊，但其實我已經盡咗力啦，我唔可以跑啊。係啊，一跑隻腳就痛啊。而家呢個狀態咧，我都覺得好大機會我喺 CP1 會走咯。睇下點啦，加油加油！同埋咧，其實我自己都覺得咧，我呢一種即係志在參與嘅人咧，係有傷繼續去完成一啲賽事嘅話，其實係冇乜意義咯，因為冇人逼我噶嘛，咁同埋個身體係即係自己咯，所以我係絕對唔會建議係即係夾硬嚟咯，係啊，我都唔會咁樣做。唉，同埋睇下下巴呢度破傷啊，就係上次篤親留低嘅一笪啦。好啊，暫時目測咧，好多人都仲喺度行緊，希望大家都 keep 住咁樣行啦。同埋呢個比賽真係我目測咧有80%都係鬼佬喎，冇乜香港人。Hello， 話咁快行平路已經去咗第一次跑1km 啦。咁我諗起咧玩100K 嘅時候有一個前大前輩，佢就同我講話玩100K 係一個減嘅遊戲。咁起咗步之後咧，即係你每下一步都係離終點就減少咗距離。咁我覺得咧呢一個諗法係非常之適合我啦，就係我會同自己講又少咗1K 又少咗1K咁樣一路倒數落去，直到去到終點。希望今次都可以成功啦，因為咧我自己覺得上鳳凰山同落鳳凰山係有少少勉強嘅對於呢一隻腳。係啊，不過我見到好多人暫時都係喺度行緊啦，所以希望就即係大家可以 keep 住一直喺度行，一直喺度行，咁我就一路有人陪啦。係啦，同埋我就可以慢慢跟到啊嘛。而家準備進入山路啦，開鋪啦我要。呢度開始轉入去就上山啦，加油加油！開頭燈啊要。Hello， 我哋而家行咗大概4.3K。咁咧，我應該係包尾啦，因為我後面咧係冇任何人嘅。係啦。咁咧，我發覺咧都有啲人係行得好慢啦，可能佢哋都唔係行開，但係佢哋係啲即係公司嘅嗰啲叫咩 team building 活動咁樣參加咯，因為我見佢哋着住啲公司衫咁樣。咁 so far 咧，因為頭呢10幾 K 都係好平㗎啦，咁所以我都仲可以跟得到，勉強。係有時咧落斜咧，因為落斜會快啲噶嘛，即係就算我唔係跑緊都會有地心吸力啦。咁即係當隻腳一左右喐到咧就會痛咯。係啦，咁都係盡量小心啦。咁咧整親隻腳之後，反而係上斜係冇咁痛嘅喎，即係唔使就住落嘅時候就會痛啲。咁咧對於我就不利啦，因為我平時都係上山好慢，落山嘅時候會跑追翻少少，咁而家就唔跑得啦。呢度有個 Capone。Well done everyone.
加啲水。啱啱經過咗，應該係6公里嘅水站啊。咁其實係5.77嘅啫，我隻錶。跟住我 feel 到少少水啦。其實我冇乜點樣飲水，頭先特登飲咗幾啖啦。跟住應該就係12K 嘅芝麻灣郊遊徑，跟住就會同30K 嘅人咧行翻同一條路啊！加油啊！加油啊！我自己一定要盡量唔好放棄啦。唉，我都唔知啊。啱啱 check 咗呢個 IG 嘅投票result，都幾多人估我 CP1 走啊！唉，啱啱經過咗芝麻灣懲教所，而家係6.35公里，行咗1個鐘頭3個字，暫時平路進度嘅，好順利。跟住呢度係芝麻灣懲教所隔離啦，所以就即係一路都有啲街燈啦，咁就唔使開頭燈添啦。啲人都唔跑嘅，好彩啫。而家行咗7公里，進入咗芝麻灣郊遊徑啦，向緊龍尾方向進發。keep 住慢慢行啦，又冇攰嘅。不過有排先到 checkpoint 啊，去到 checkpoint 可以食蕉飲可樂。我今日淨係食咗一個飯團，都有少少肚餓。係咯，雖然飲咗2盒豬奶，唔係好夠飽。好，16點幾 km 而家，16.5 km 3個半鐘。我哋嚟到 checkpoint 1啊！前面有3個人同我一齊行，太好啦！哇，咁多人嘅點解？幾好，終於嚟到 checkpoint 1啦！3個半鐘。邊度？好肚餓，食翻啲蕉先。頭先咧識咗前面3個人，咁係因為咧我行下咧，我大嗌啦，因為有隻好巨型嘅草蜢跳咗我隻手度啦。跟住之後我大嗌，然之後咧佢哋就問我有冇事，然後就問我係咪蜘蛛啦，跟住我就唔係草蜢啦，勁大隻啦。咁然之後我哋就開始傾偈啦。咁佢哋3個就係唔記得做咩，做 hedge fund。總之好搞笑，因為咧呢一個比賽咧好多都係啲公司嚟參加。咁佢第一件事就係問我係邊一間公司咯，好搞笑。跟住我哋就喺度傾偈，就行得好快啦變咗。然後咧，因為佢哋3個咧都係第一次參加，所以佢哋都係慢慢行。咁有人一齊行係好啲嘅，所以陣間希望都可以照跟到佢哋。跟住而家食下嘢，斟下水先。我估唔到 checkpoint 咁多人。CP1 仲有2.5 km 就下一個 checkpoint， 咁搞笑。好，go go go！有歌聽，一隻狗仔啊，唔知點解，好得意。繼續上。哇！有個靚仔喺度彈吉他，正啊！就嚟到 checkpoint 啦，咁即係咪咧？好多人喺度休息緊，同埋我終於知點解咁多人啦，因為好多都係30K 嘅人啊！好，而家到咗 checkpoint 2。下一個 checkpoint 7.5 km， 上400，落200，仲有22.5K 就 finish 啦。而家離開 checkpoint 2，跟住咧又見翻啱啱新識嘅朋友仔啦。佢哋就話一齊行，咁所以我哋就一齊行啦。跟住佢哋都係咧冇一個 target 嘅時間嘅，就係諗住完成就得噶啦。咁所以我哋可以一齊慢慢行。我覺得隻腳咧好似好咗少少咯，行下反而好似即係warm up 咗咁樣。因為咧本身咧我係覺得行到咧行到
佢越嚟越熱咯，行到嗰個腳腕位，咁我就覺得係一啲發炎嘅反應啦。但係即係用鋪就下咁樣，就好似好咗啲咯。好，而家過馬路。Around the curve, you'll find blue lights to guide you. Watch out quickly, walk quickly. Come fast, please. Thank you guys. 好，而家呢段咧都仲記得嘅，好似係行去呢個地塘仔郊遊徑。暫時咧就未係覺得好眼瞓啦，未開始覺得眼瞓。頭先喺 checkpoint 度食咗3條蕉，咁我想講咧，本身又話啲 checkpoint 有可樂嘅，我一啲都見唔到咯，淨係得水道樂同埋水咯。跟住係咯，跟住隻腳而家咧係冇咁痛嘅，但係反而咧可能因為就住嚟行咧，反而係腳板底有啲痛咯。係啦，仲忍到嘅。又唔係要用到忍嘅，即係總之 OK 啊！即係普通行耐咗，隻腳板底都會咁樣嗰種，所以繼續行。同埋而家遇到3個朋友仔一齊行，就係佢哋啦。佢哋係同公司嘅，頭先就問我一齊行，咁就可以一齊慢慢行去終點啦，冇咁易 quit 啊！有大。而家要過間，大家排隊。唔會嚇親人哋。好熱鬧啊！而家正啊，冇咁眼瞓啊。激人啊！Come on. Are you okay? Okay. Ah, your shoes are wet. Oh no. 到 checkpoint 啦。地下有呢啲粒粒，好攰啊，好肚餓啊！如果呢個 checkpoint 唔走咧，就要上去鳳凰山。到發公坳啦，唞唞先。而家時間係3點30幾分，喺發公坳 CPT3，下一個 checkpoint 係5 km 上320，仲有15 km 先去到 finish 咯，黐線，好攰啊！而家勁肚餓，點算啊？好想走啊！勁乖喎佢。頭先咧撲咗落山啊，不過應該冇事咁睇。OK，we can go。好，我哋而家繼續行緊，跟住咧，我哋仲有5 km 到下一個 checkpoint，仲有15 km 到終點，即係總之行多5，再行多10就到啦。哇，好攰啊！我頭先食咗3條蕉，咁我希望咧夠力行啦。咁行多5 km 咧就有下一個 checkpoint， 跟住咧就要上鳳凰山啦，即係到而家都未上鳳凰山。唔想行啊！
咁咧頭先咧本身咧我就同緊佢哋3個人咧一齊行啦。咁而家點解會得返2個咧？咁因為咧其中一個咧佢就決定 quit 啦，佢就決定行多5km 改去20km 嘅終點。咁我哋就繼續去返30同40km 嘅終點。Yes, this way. Yeah. 有人拉小嚟琴仔嗰度。OK， 好唔該晒。Also, both of you know some Cantonese. Yeah. 好眼瞓啊！而家，唉，我哋終於5點3啦，而家應該差唔多到咗 checkpoint 課啦。唉，真係救命啊！好攰啊！而家。Hello. Guys, went out 3Ks, finished 10.5 Ks. You can only be here for half an hour Okay. at the most. Okay. Thank you. But it's still because 仲有南瓜湯、咖啡、茶，熱嘅。而家上緊鳳頂，真係好黐線，天都光埋6點啦。我哋上到嚟睇到日出啦。好攰啊！仲未上到頂嘅，後面呢度先係頂啊！上極都未到頂，救命啊！好多個假嘅頂，好 frustrated 啊！大家都。哇！一上到嚟鳳頂，哇係日出啊！雖然好多人睇唔到，但係呢個光啊，正啊！好開心啊！跟住仲要有全程唯一一個攝影師，好好啊，好嘢！哇咁多人嘅，點解呢度？好多人啊！鳳頂。呢度有 I made it Lantau Peak。哇，好正啊！我哋等到日出啊，好正啊！出嚟啦！呢度。點解你喺度嘅？你唔係 Hello，睇日出咯。我想玩30啊！嚇，但係你唔係你20轉30。因為呢度係玩咩？一齊人俾你。哇，好靚啊！日出啊！呢度你玩咩？咦，40咯，玩40啊！好辛苦。你玩30嘅。我隻腳好痛啊，差啲放棄㗎啦！估唔到會見到日出喎，見到咁多雲真係。我行開先啊！好靚啊個日出，救命啊！好感動啊而家。喺山頂同新識嘅朋友告別，因為我影相影咗好耐，同埋撞到 friend 啦，所以佢哋就先行一步啦。好靚啊！而家落山啊，開開心心。終於唔係黑掹掹啊，冇咁眼瞓啊，仲要撞到其他 Ultra 嘅 Run Crew 啊，撞到 Jean Pan 同埋 Jackie 啊，估唔到真係意想不到。跟住見到識嘅人真係好啲，正啊！佢哋喺上面影緊相啊！跟住見到佢哋咧就有靚相啦，太好啦！咩啊？咩啊？係啊，係啊，仲撞到阿輝哥。耶！應該影到嘢，我睇唔到啊，咁我好殘。太好啦，撞到你哋。而家我哋繼續落山，多得佢哋咋，如果唔係我冇相 post 啊。我哋落完鳳凰啦，37.37K， 11個半鐘，行咗通宵啦已經，好辛苦啊！
嗨煎 pan 有冇咩感受啊？你救命啊！好勁啊！你20變30， 20變不了30，不了之後，自願㗎，仲要係好為咗癲啊！鳳頂睇一出。好癲啊！我諗，唔係，因為今日我哋經過一個係咯，2個鐘頭2/1啊，4/3我哋而家好清醒嘅我哋。我哋而家行緊最後嘅部分，仲有最後1.5公里就到貝澳啦。而家咧行咗40.4公里啊，好辛苦啊！13個鐘啦，差唔多12個鐘頭14分鐘啦已經。啊！我哋終於見到盡頭啦，救佢個命真係。我到嚟可以抽頭歌啊！跟住左手邊。到未㗎？未啊！你仲要入條村啊？左手邊。而家係進入最後直路啊！我隻腳痛到咧〜好崩潰啊！而家我想講咧，夜晚起步嘅比賽真係好辛苦。哦，42K 啊！黐線啊！仲又係行好似好靚啊！呢度好辛苦啊，但係哇，對下邊入啲石仔都費事倒啊！而家硬啊，好痛啊！係咪出到去就係啦？唉，到咗沙灘啦！仲要行幾耐啊？終於嚟到啦！9點鐘啊，之前就係過時限啦！衝啊 ！Yeah, thank you. Wow, congratulations. Hello， 我揾咗張凳坐啦，好攰啊！哇，好香啊個 burger！ 好香，行過都香到傻咗啊！哇！可能因為我哋比較遲完啦，嗰陣都差唔多中午啦，曬住坐喺呢度咧，其實係幾熱下嘅。咁不過大會啲嘢食咧就全部都好好食，特別係呢個椰子肉雪糕食咗超多杯，跟住個 burger 又係勁多汁。但可能就係飲到2罐咯，之後去攞已經得翻啲啤酒。好啦，今次條片就到呢度啦，多謝大家收睇，拜拜。